Hello，大家好，又同我 V 哥嘅直播時間啦。今日我同大家玩嘅咧就係生死追擊嘅。咁事不宜遲，開始玩啦。簽咗到先啦，不如。簽咗咯喎。咁一開頭我哋就揾一個挑戰新手啦，新手級嘅加入啦。自動加入咗啦，開始啦。開始啦。呢個遊戲其實係一啲槍 game 類似全民槍戰咁嘅。咁開始啦，我哋。哎呀，咁快打死咗我！Oh goodness！哎呀，你死先！撤退。我搞掂殺咗一隻。哎呀，可唔可以換槍啊，大佬啊？喂，唔可以換槍喎。可唔可以正武器咧？都係咁喎，佢冇辦法整槍。呢邊白殺呢邊，哇！真係蠢啊，點都攞得。個秒殺咗喎，真係蠢。佢又殺咗一個。哇！咁準！哇！超勁！哇！殺咗一個，殺唔到第二個，唉！又死咗。咩嚟㗎 ？Shift 鍵喎。哇！殺咁多個一次，哎呀！喂，咁今日我 Wave 就拍打機片《生死追擊經典團戰》就完畢啦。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